好，各位同學早晨啊！我哋今日咧就繼續去做呢一個嘅第12課嘅溫習。咁第12課咧其實就係全等三角形嚟嘅。咁我哋重溫翻先啦。全等三角形嘅意思咧，就即是兩個三角形咧嘅形狀同埋咧大小咧係一樣咁樣解啦。咁而形狀一樣嘅話咧，咁其實兩個三角形咧就會有就會有一樣嘅對應邊嘅，對應邊會相同。調轉咗，應該係大小一樣嘅時候咧，咁佢嘅對應邊咧，就會係相等啦。形狀一樣嘅時候咧，咁佢嘅對應角咧就會相等噶咯喎。嗱，我哋喺學全等三角形嘅時候咧，其實就分開咗兩個嘅部分嘅。第一個嘅部分咧，就唔係嗰啲咩 sin angle sin 先嘅喎。我哋最記得咧，我哋喺第一個部分咧係即係有寫咗，即係如果條題目咧寫咗呢一樣嘢出嚟，即係三角形 ABC 係同三角形 PQR 係互相全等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去對翻佢哋兩個三角形之間咧嘅對應邊同埋咧對應角係相等咧，就去揾翻呢個三角形裏邊有嘅未知數喎。OK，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見到條題目係俾咗你三角形 ABC 全等於三角形 PQR，而家要你求嘅係即係個三角形裏邊呢一啲嘅未知嘅邊長同埋未知嘅角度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記得翻之前我哋上堂學過啦。我哋將咧三角形 ABC 同埋 PQR 咧分咗係1號仔、2號仔同埋3號仔，記得翻呢個啦。咁然後我哋就喺右邊嘅圖裏邊咧去寫翻 A 就係代表1號仔，B 就代表2號仔，C 就代表3號仔，P、Q 同埋 R 咧，我哋分別就知道邊啲係對應邊同埋邊啲係對應角咯喎。嗱，首先我哋睇一睇咧 x 嘅數值係幾多先。嗱，x 嘅數值咧就係x 嘅數值咧就係即係角 P 呢一隻嘅角度嚟㗎嘛。咁所以如果想揾翻咧 x 嘅數值嘅話咧，我哋可以咁樣寫啦。角 P 就對翻咧 ，P 就對翻邊個啊？1號仔對翻1號仔，咁所以就係角 A 啦。咁然後記得寫翻個原因喎，全等三角形嘅對應呢個係角定係邊啊？係啦，呢個係角嚟嘅。咁然後咧，所以 x 咧就會係等於 A 係120度。嗱，呢度咧佢寫 x 度咧就係120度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唔要兩個度數，然後答案咧就係 x 等於120，就係答案嚟啦。好，而 y 嘅數值，我哋睇下 y 係咩先。嗱，y 咧嘅邊長咧就係 PQ 喎。y 嘅邊長 PQ，咁我哋對翻呢邊咧，1、2就對翻呢個就係 AB 啦。咁所以我哋寫咧 PQ 咧就等於 AB。今次咧就係全等三角形嘅對應邊啦。咁跟住就可以揾翻咧 y 就會等於咧10嘅。y 厘米就係10厘米，咁所以 y 咧就等於10。咁第一題咧就係咁樣啦。跟住之後第二題咧就同頭先第一題咁樣都係一樣啦，就係即係編翻1號仔、2號仔、3號仔啦。1號仔 F、E 同埋 D 係啦。嗱，今次咧嘅 x
嘅值咧就係角 F 喎，角 F 咧就對角 A 喎。好，咁但係咧，我哋就唔即係要做多一步，揾翻呢隻角，揾翻 A 角先至可以揾翻角 F 嗰隻角啦。咁就記得翻三角形內角和啦，一個三角形 ABC 三隻角加埋一齊係幾多度角嚟㗎？係啦，冇錯，係180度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寫翻在三角 ABC 啦。角 A 咧就加45度加63度就等於180度。原因就係三角形內角和，角 A 咧就會等於72度嘅。好，跟住之後咧，我揾到呢隻係72度，我就可以對翻兩個對應角啦。咁所以咧，角 F 就會等於角 A。咁呢一個咧就用翻第一題嗰個原因咯喎，全等三角形嘅對應角啦。咁所以咧 ，x 就應該會等於72嚟嘅。跟住咧 ，y 亦都係一樣啦。y 就係 D2 32對翻呢邊32 ，D 咧就等於 CD 喎。全等三角形對應邊啦，咁就會揾到 y 等於40嘅。好，第二題就係咁樣啦。跟住之後下邊第三題咧，就開始咧係要證明兩個三角形咧係唔係全等咯喎。咁我哋首先當然就記得咧嗰首歌啦 ，side angle sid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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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gle side angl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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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ide， 同埋咧第五個原因咧就係 RHS 嚟嘅。嗱，呢度好好啦，題目咧俾埋呢個你，淨係咧叫你呢5個裏邊咧圈其中一個正確理由咧就可以啦。咁我哋一齊睇一睇咧呢一個第三題呢一個咧係屬於邊一個理由先。咁我哋首先就可以睇睇每一個對應邊同埋對應角相等嘅東西。咁記得咧 S 嘅意思就代表邊咁樣解 ，OK？S 就係邊嚟嘅，A 咧就係角嚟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度裏邊咧就見到左邊同埋右邊嘅呢兩個邊長都係3喎。咁我就喺呢個位置咧寫低兩個都係 S 先啦。跟住第二，兩個嘅角度都係50度，咁即係呢個係有呢兩個都係 A 咯喎。跟住之後咧，兩隻都係40度角，咁所以呢個咧有兩個 A 啦。咁而我哋讀呢個 A 呢個點樣讀嘅咧？就係由50度呢隻開始讀起，然之後咧逆時針轉啦，50度、40度再夾呢個邊長係3，50度、40度夾呢個邊長係3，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屬於 AAS 嘅情況嚟啦。OK 啦，呢個就係 AAS 啦。咁而第四題咧，咁就好明顯啦，一個 S， 兩個邊長係12，兩個邊長係6，就係兩個 S 啦。兩個邊長係8，兩個 S 啦。咁好明顯地呢個就係 SSS 嘅情況嚟啦。OK， 好，跟住第五題。第五題咧，就係如果佢有一隻直角咧，咁你要睇清楚係唔係咧直角對面嗰條邊咧係俾咗你。嗱，呢度係喎，直角對面嗰條邊咧係俾咗你，同埋咧俾咗另外有一條邊長係15啦。咁呢一種嘅情況咧就叫做 R 呢隻係直角啦。第二就係直角對面嗰條邊咧叫做斜邊 H。
跟住再搭多咧其中一條邊咧，呢條邊叫做 S 啦。咁所以第五題呢一種咧就叫做 RHS 嚟嘅。嗱，第五題同第六題咧有好多嘢好似，但係咧今次咧第六題呢一個咧就唔係俾咗嗰條斜邊俾你喎。今次呢一題咧係俾咗呢一個嘅其中呢一條呢個兩個邊都係8啦。咁其實呢一個咧就唔係 RHS 嘅情況嚟嘅。咁我哋即係呢一個情況係咩情況咧？呢個情況咧就係有兩個邊啊，一個邊就係 S 就8啦，另一個邊咧就係15。咁而呢隻角咧就係呢隻直角咧，其實就係呢兩條邊嘅夾角嚟嘅。呢兩條邊8同埋15之間嘅夾角，只不過咧咁啱佢隻夾角咧係90度角嚟啫。咁所以呢個咧就應該係 SAS 嘅情況，兩條邊再夾中間有一隻角。咁呢個咧就係 SAS 嘅情況嚟嘅。咁而第七題呢一個咧就係呢度有個 S 啦，呢度兩個 A 啦。嗱，咁呢個咧就係兩隻角嘅中間咧夾住一條邊，兩隻角中間夾住一條邊，咁所以呢一個咧就叫做 ASA 啦。好，跟住咧最後我哋睇一睇第8題啦。第8題就係要即係有一個咁樣嘅圖形啦，係要判斷咧三角形 ACD 同埋三角形 ECD 咧係唔係全等喎。咁即係咧要用翻上邊 B 幾個嘅條件啦。嗱，上邊呢5題咧就嗰兩個呢幾個三角形咧就係分開嘅，咁你就容易睇啦。咁但係而家呢一度裏邊咧就好似即係嗰兩個三角形咧就係即係夾埋一齊嘅喎。咁我哋就要咧就將呢兩個嘅三角形咧分翻開去 ，OK， 將呢兩個三角形分翻開去。咁我哋睇睇先，三角形 ACD 係邊度嚟嘅咧 ？ACD 就係呢一個啦。咁我就喺呢度咧再都畫一次，咁樣啦。ACD 同埋咧將呢個三角形裏邊咧已知嘅嘢咧都可以畫埋一齊，就係 CD 同埋咧陣間我會畫埋另外一個嘅三角形啦。就 DC 咧應該會同 BC 一樣，同埋咧呢個 ADC 即係呢個啦 ，ADC 咧就會係同呢個嘅 EBC 係一樣啦。咁另外我就再畫另一個嘅三角形 ECB 喺呢度，呢個嚟噶嘛。咁我就畫喺呢度啦 ，ECB。咁啊 ADC 咧就同 EBC 係一樣嘅，咁同埋咧 BC 同埋 DC 係一樣嘅，咁即係咁啦。嗱，咁但係呢一度咧，我哋都淨係得即係兩個條件啫喎，得兩隻對應角同埋兩個對應邊。咁但係咧，我哋仲爭一個條件喎。咁第三隻已知嘅對應邊或者係對應角係乜嘢嚟㗎？冇錯啦，就係呢一隻 ，OK， 就係呢一隻。大家咧其實重疊咗呢一隻角絲個噃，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畫埋呢隻角絲啦。咁而呢一個咧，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就係呢個係兩角再加中間一個夾邊嘅，就應該係 ASA 嘅情況嚟嘅喎。咁我哋可以由最後嗰個位開始寫起 ASA 嚟嘅。咁同埋咧，究竟係邊兩個三角形互相全等咧？咁我哋之前都講過啦。咁如果係兩角一夾邊嘅話咧，咁我哋就可能用第一對嘅對應角咧，就做1號仔啦。
好 B 同埋 D 係一樣嘅，咁所以 B 同 D 係1號仔。C 同埋 C 係一樣嘅，所以係2號仔。咁最後嗰個點咧就係3號仔啦。咁我哋就可以用咧呢一個嘅BCE 就對翻咧 DCA 咧嚟到做互相傳等啦。BCE 同埋咧DCA 咧係互相傳等嘅。跟住我哋就可以寫埋上邊啲3個嘅理由啦。ASA 咁第一個 A 咧就係角 B， 唔可以寫角 B 喎，因為咧上邊呢一度咧如果你寫角 B， 你唔知佢講緊係 EBC 啊，還是係角 ABC 嘅，咁所以我哋就對翻呢個位置寫啦 EBC。OK， 角 EBC 啦，就會係等於 EBC 咧係312，咁呢度312咧就係 ADC 喎，角 ADC， 咁呢個咧係已知嘅，咁然後中間嗰隻 S 咧就係 BC 12啦，對翻 DC，BC 等於 DC， 咁呢個都係已知嘅。咁而第三隻咧就係第三個角度咧就係BCE，OK， 角 BCE 就等於咧123對翻呢邊123咧就係 DCA 喎，咁就角 DCA。咁因為佢哋係用兩個共同有嗰隻角啊嘛，咁呢個咧叫做公共角嚟嘅，記得翻呢個咯喎。咁就完成咗咧成個嘅證明咯喎。好，咁陣間嘅測驗咧，大致上嘅內容咧就係同呢啲有關係啦。咁你咧簡單做個溫習，跟住繼續就可以咧去到嘗試去到計算佢啦。